乜嘢啊你？你咪想玩嘢啊？玩乜嘢啊？你有冇尊重過我先啊？我而家問你，你有冇尊重過我？咁你冇尊重我，我點能尊重你？我尊重你乜嘢啊？你而家落唔落得？係咪唔賣俾我？我就係落緊，你想叫我入去，你收啲錢。打包外賣啦，都係嗰句，你見咩希望？唔撚得啊！得啊，得啊，咁啊唔好講咁多嘢啦！咩欺民啊？咩欺民啊？所有電子支付都可以嘅，你接受嘅唔撚真咯，做乜嘢啊？西芹實 Q 啊，唔該。你玩乜撚嘢啊？我冇玩嘢啦，我就係問你屌你老母臭閪！我屌你老母臭閪！喂，有冇人幫手嗌西芹實 Q 啊？唔係想點啫？報警咯！屌你老母臭閪！咁點啊？識唔識玩㗎？屌你老母臭閪！咁你做生意你唔好講啲咁嘅嘢啦！你做乜撚嘢啊？你想玩乜嘢啊？我50幾年嘅香港人嚟㗎，你玩我唔起㗎！屌你老母！你以為我係咩啊？喂，你翻入去唔好理佢啦。你老母！